8月10號星期一朝頭早10點零鐘啦，歡迎翻到嚟萬寶投資頻道。再留意一下比特幣啦，大家咁啊見到咧4個鐘嘅圖表咧，仍然都仲係維持緊呢個上升緊嘅結構嘅，咁啊仍然係收高緊晒所有嘅平均線啦。咁啊呢一個好明顯嘅頂部咧 reject 緊個價格就係65,370蚊嘅位置。咁啊動能指標嚟講咧，現時係落緊嚟嘅。咁啊但係個波幅率指標咧，仍然都仲係收窄緊喺個低位嗰度一段長嘅時間啦。即係話咧 set up 緊一個大型嘅波幅啦。目前嚟講，只要個價格冇失守呢個短期嘅底部64,700蚊嘅話咧，我依然係會望上升嘅判定嘅。一旦再收高埋呢一個嘅65,370蚊企穩嘅話咧，更加會 confirm 呢一個關鍵嘅阻力位 break out 啦，然後就會大幅度上望到去下一個嘅大型頂部，咁就係66,934蚊啦。咁啊相反嚟，如果真係見到個價格收翻低呢個短期底部64,700嘅話咧，先至好判定翻個跌勢啦。咁就下望翻條 EMA 200 64,200啦，又或者可能係成個升勢嘅回調線中路嘅位置63,800 63,400啦。嗱，日線圖嚟講嘅話咧，都係望緊一個十分之好嘅態勢咁啊，連續1、2、3、3日咧，1、2、3、4、4日啦，連續咁就係今日第4日咧，就已經收高緊晒喺3條嘅平均線之上啦。咁啊，所以嚟講呢個短期啊日線圖嘅升勢咧，依然係會持續向上發展嘅。動能指標仍然係升緊，不過佢喺個高位嗰度，波幅率指標仍然喺個低位度 contract 緊，日線圖都係 set up 緊一個大型嘅波幅嘅。咁啊，只要個價格咧冇失守條 EMA 21啦，咁啊64,330蚊嘅話咧，我仍然保持緊呢個日線圖向上望判定啦 ，target 將會係呢一個67,000啦，甚至乎舊底呢一個嘅0.5回調線啦，咁就係70,000蚊，同埋可能 EMA 200 72,000蚊咧，都係嚟緊呢一次向上 break out 嘅一個嘅目標價格啦。如果收低翻晒所有平均線64,300嘅話咧，我先至會重新向翻下望嘅，否則嚟講，比特幣仍然都仲係向緊好啦。好啦，睇到落去一個嘅周線圖嚟講嘅話咧，就冇日線圖或者4個鐘頭嘅圖表咧，等待緊呢個向上 break out 嘅態勢啦。咁啊，反而嚟講咧，依然都仲係見到上個禮拜咧係俾條 EMA 9咧短期嘅平均線 reject 緊個價格，所以嚟講咧，周線圖嘅趨勢咧依然都仲係向緊下跌嘅。動能指標雖然喺個低位度回升，係一個反彈嘅機會啦。咁啊，波幅率指標仍然都就係收窄緊嘅，橫盤向下試嘅情況咧，有機會繼續持續嘅。一旦個價格遲遲都未能夠收翻高條 EMA 9 65,300嘅話咧，有機會向下試多一波啦，可能試翻落去一浸嘅底部，可能62,000蚊啦，甚至乎再試一次舊底嘅底部57,700咧，都係有機會嘅。直到佢真係能夠喺周線圖收高翻條 EMA 9 65,300嘅話咧，先至好。第一步向好啦，咁啊 target 將會近期呢一紮嘅頂部就係67,000蚊啦，再上少少嘅話就會條 EMA 200、EMA 21大概68,500至69,000呢一個關鍵嘅 level， 再收都高晒嘅話咧，先至會再度向上望到去差唔多可能係7萬幾啊、8萬蚊呢啲嘅位置啦。目前嚟講嘅話咧，周線圖咧仍然係處於緊下跌嘅風險，必須要盡快重上條 EMA 9 65,300企穩嘅話咧，先至可以向翻上望啦。OK， 咁啊睇一睇一啲嘅比特幣相關嘅美股啦。咁首先我哋睇一睇隻 Coinbase 先啦。咁啊日線圖嚟講嘅話咧，係一個仍然都仲係堅守緊呢一個140蚊關鍵嘅支撐嘅情況啊。咁啊曾經1啦、2啦，今次第3次咧，仍然都仲係咧係呢一個嘅反彈企緊穩嘅。動能指標亦都再一次見到喺個低位度有交叉出現啦。對應呢一紮嘅底部嚟講嘅話咧，實在係上升緊嘅，即係話咧有機會由下跌轉翻為上升嘅情況咧係望緊啦。再加上個價格嚟講咧，亦都係收翻高條 EMA 9 153蚊嘅喺上個禮拜5嘅日子嚟講，咁啊所以嚟講咧短期嘅升勢咧會係持續啦。波幅率指標跌緊落嚟，橫盤向上嘅發展咧係望緊啦。咁啊上面嘅 target 嚟講，一步步向上望嘅話咧，就會條 EMA 21啦，咁157蚊啦，條 EMA 55啦，164蚊啦，同埋舊底好關鍵嘅一個嘅大型頂部180蚊齊頭，亦都係搭住咗成個跌勢嘅回調線中路嘅位置啦。咁啊如果收高埋企穩嘅話咧，咁啊將會係判定翻個升勢咧係再度來臨嘅。嗱，睇一睇呢一個嘅睇睇呢個嘅周線圖啦，咁就係亦都係處於緊喺一個值得去留意嘅 position 嘅。咁啊，雖然個動能指標咧係跌緊落嚟，波幅率指標都係跌緊落嚟，橫盤向下嘅發展係望緊啦。咁啊，但係仍然都仲未見到呢個價格收低個140蚊一個關鍵嘅底部嘅，真係要見到收低翻140蚊一個關鍵底部咧，先至可以判定一個大型嘅支撐咧係 break down 啦，然後大幅度向下望到落去呢一個116蚊，甚至可能70蚊嘅位置啦。目前嚟講嘅話咧，要向翻上望嘅第一步嚟講咧，可以留意翻條 EMA 9啦，咁啊159蚊啦，能夠收翻高企穩嘅話，將會第一步向好嘅。跟手落嚟就會望我哋啱啱所講嘅關鍵嘅短期頂部，就係180蚊啦。咁啊再收得高埋嘅話咧，亦都會重新判定翻個升勢啦。咁啊至少望翻上去條 EMA 200可能200蚊啊，甚至乎條 EMA 55大概208蚊啊，同埋舊底嘅頂部
蚊咧，都係嚟緊 Coinbase 一步步向上升嘅目標價格啦。但係個問題嚟講嘅話咧，就係159蚊能唔能夠成功咁樣突破企穩啦？一定要成功咁樣收翻高嘅話咧，先至可以開始向翻上望嘅，否則嚟講風險繼續向下跌啦。好啦，比特幣有望係向上爆發嘅，咁喺短線日線圖嚟講，咁所以咧 MicroStrategy 咧都係俾出咗差唔多嘅態勢，咁啊見到咧有104蚊呢一個關鍵嘅短線阻力位咧，係連續1、2、3嚟緊，今次第3次咧係 reject 緊個價格嘅。不過咧 reject 咗之餘咧，咁啊見到個價格咧並沒有收低翻條 EMA 997蚊啊，咁啊所以嚟講嘅話咧，短線日線圖咧都仲係有機會向翻上望嘅，直到真係收翻低97蚊嘅話咧，我先會重新判定翻個跌勢啦。動能指標升緊，波幅率指標落緊嚟收窄緊嘅，咁啊等待緊下一波嘅爆發啦，咁啊至於係升定係跌嘅話咧，向下望係留意97蚊啦，向上升嚟講咧可以留意翻104蚊收高企穩嘅話咧，就會好容易掂到條 EMA 55就係110蚊啦，甚至乎咧突破埋嘅話就會望翻上去舊底呢個底嘅頂部136蚊啦。好啦，再睇埋呢個周線圖啦，咁啊見到咧104蚊喺100蚊呢一個位置咧係一個係一個大型嘅心理關卡，兼且係舊底 breakdown 嘅一個嘅大型底部嚟嘅。目前嚟講咧，好幾個禮拜曾經上市咧都未能夠成功咁樣收翻高啊。咁啊，但係嚟講呢個動能指標同埋波幅率指標都係俾出緊相同嘅一個嘅信號啦。咁話俾大家知喺一個跌完之後望緊反彈嘅態勢嚟嘅，動能指標低位升緊，波幅率指標高位回落嘅。咁啊，象徵住跌完之後咧係一個向上橫盤回調嘅時間啦。咁啊，必須要見到埋個價格收翻高條 EMA 9 105蚊、104蚊企翻穩嘅話咧，先至好再一次向上望。target 將嗰條 EMA 21 125蚊，舊底頂部136蚊，甚至乎落緊嚟 EMA 200、EMA 50到170蚊嘅位置咧，都係嚟緊 MicroStrategy 咧真係見到向上爆發嘅時候，收翻高條 EMA 9咧一步步向上望嘅目標價格啦。相反啦，如果遲遲都未能夠收翻高104蚊嘅話咧，亦都會係繼續判定翻個跌勢咧係持續嘅。好啦，仲有7分鐘啊，仲有幾分鐘嘅時間啦，我哋好快睇一睇呢一個嘅恆指啦。嗱，恆指嚟講嘅話咧，日線圖咧見到今日嘅開市嚟講咧，再度收翻高條 EMA 9 25,700點嘅咁啊，所以嚟講嘅話咧，只要今日嘅收市能夠收翻高條 EMA 9嘅話咧，都會係判定翻個升勢啦。咁啊，動能指標、波幅率指標落緊嚟嘅，咁啊唔排除咧仲會喺呢啲位置繼續咁樣向下橫盤再試嘅。咁啊，但係個問題就係，至於會唔會係掉翻頭向下跌咧，咁我可以最低留意到內條 EMA 55啦，咁啊25,000點齊頭嘅位置，真係見到25,000點收翻低晒企穩嘅話咧，先至好開始向翻下望，否則嚟講試到差唔多25,000點嘅話咧，都係一個強力嘅支撐嚟嘅，咁有機會消化咗呢一紮嘅下跌嘅動能啊回調嘅情況，然後望下一陣嘅升勢咧都係唔出奇啦。目前嚟講特別需要留意 EMA 9 25,700點收低嘅話，短期回落，咁啊25,000點將會係一個關鍵嘅支撐，判定長線嘅回落啦。咁啊睇埋呢一個嘅納斯達克指數 E-mini 嘅開市咧，咁啊今日嚟講咧，亦都係企穩緊喺個高位嗰度，咁啊又昨日即係之前嗰兩日咧有些許嘅回調啦，咁啊但係之後嚟講咧都係重上翻晒所有嘅平均線之餘咧係企穩緊嘅，咁啊動能指標仍然係升緊啦，波幅率指標仍然係升緊啦，咁啊所以日線圖嚟講嘅話咧繼續係望緊上升嘅態勢嘅。目前嚟講嘅話咧，要判定翻個跌勢嘅話咧，我至少要見到呢一個短期嘅底部啦，咁啊29,241點真係收翻低企穩嘅話咧，我先至會再次咁樣向下望嘅，否則嚟講嘅話咧，我仍然判定緊個升勢啦。收低嘅話，將會向下望翻落去，可能係28,000點，甚至乎27,200點咧，都係向下望嘅大型嘅支撐位置啦。OK， 咁啊最後嚟講嘅話咧，我哋睇一睇隻 SK 海力士啦。咁啊，韓股咧今日就開市嘅，咁啊見到咧660嚟講嘅話咧，接着落嚟咧都係一個嘅follow up 翻呢一個上個禮拜4、5咧繼續嘅下跌啦。咁啊今日嚟講咧有些許嘅回穩啦，咁啊但係都係不值一提嘅，畢竟嚟講咧都仲係收低翻緊3條嘅平均線啦，仍然係處緊喺個 lower high 嘅 structure 啦，再加上個動能指標剛剛見到有交叉向下跌啦，對應一個嘅頂部嚟講嘅話咧，亦都係持續向緊下跌嘅頂背離啦。好就好在個波幅率指標叫做係收縮緊落緊嚟嘅，咁就唔會話有一個好大型嘅跌勢咧，係會預期當中啦。咁啊，但係 anyway 咧，必須要留意嘅咧就係咧嘅 EMA 200隻線啊。咁啊，見到135萬汪左右再度失守嘅話咧，將會 confirm break down 呢個 EMA 200啦，然後下試翻落去舊底一個大型頂部、大型底部啦，125萬汪啦。咁啊，甚至乎舊底 break out 嘅頂部110萬汪咧，都係嚟緊向下跌嘅目標價格啦。目前嚟講，我期待嘅咧就係喺條 EMA 200又或者舊底呢個底部之上，能夠轉翻彎開始向翻上升嘅話咧，就會做出咗一個短期嘅 high 一 low，然後望佢升翻穿條 EMA 9作為第一步嘅
向好嘅信號啦，然後再次咁樣向翻上望嘅。不過目前嚟講嘅話咧，第一步EMA 9啦，目前嚟講155萬 won 啦。第二步嚟講最關鍵啦，咁170萬 won 就 reject 緊近期嘅頂部同埋舊底 breakdown 嘅底部，咁收翻高嘅話咧，先至好重新判定翻個升勢。否則嚟講嘅話咧，SK 海力士660咧都仲係處於緊繼續向下摸嘅風險啦。好啦，今日嘅 update 嚟到呢一度，希望大家去到最後撳個 like 同埋訂閱我頻道，多謝晒。